呢條片一發出去就會得罪好多嘅人。有啲人咧買咗11、12樓，但係人哋嗰啲咧就起到10樓，咁你咪睇到人哋嘅天棚啦。如果我哋帶客人去揀屋咁，遇到呢種嘅情形，我哋一眼個反應會好快，建議佢喂，你哋唔好啦。天棚係污糟邋遢嘅，好多人都唔理噶嘛，甚至大把垃圾都有。咁呢種嘅情形係點咧？嗰個時候咧就怪自己真係有眼無珠啦。唔好11、2樓啦，你最好17、8樓都好啲啊嘛，因為你係低過佢，就唔好響嗰幾層去買。仲有一樣嘢，後邊有一間工廠，嗰間工廠咧嗰啲鋅鐵棚嚟嘅，嗰個屋頂係白色嘅。哇！你夏天啲太陽呃晒落嚟，嗰啲咁樣嘅反光，點樣住人啊？咁仲有一啲咧就話我個陽台對住人哋一片白色嘅或者牆，冇窗冇剩嘅，都係唔係理想嘅居住嘅地方，你明白未？都有講究啊！咁呢一種啊，唯有用石錦當啊，或者你將個陽台擺得佢乾乾淨淨啊。咁但係喂，你百零方嘅，或者你自己都係掛衣服㗎。即係選擇嚟講，呢啲嘅要素都係要好審慎去嚟觀察。呢啲真係肺腑之言啊！